大家好，我係咩雍。呢段片咧，想同大家咧去探討一下咧嗰個 ARKK 嘅方舟基金系列啦，巴菲特嘅基金啊，係咪可以咧而家你入市咧撈底買貨？咁啊開始之前咧有個免責聲明啦，咁啊呢段片咧純粹係經驗分享，作教學用途嘅啫。咁啊大家咧響入市之前咧衡量清楚你自己能夠承擔風險啊，能夠先至入市。咁啊我哋嘅內容咧完全唔會有買賣建議俾到大家嘅。好啦，咁啊睇睇呢一張圖啦，ARKK 嘅呢個旗艦基金啦，咁啊由158蚊開始跌，咁啊去到最近跌穿咗通道底啊，響今年3月嘅時候最低咧落過51個8毫半啊，冇咗咧接近咧6成幾7成嘅市值，咁啊跟住咧翻上個通道裏邊啦，再升穿埋一啲嘅平均線啊、阻力線啊咁樣，咁啊有好多網友咧就去探討啊，想你知道咧係唔係咧入市撈底嘅時機啦，見咗底未咧？咁啊，另外一個咧傾向於保守啲嘅朋友咧，都會留意到啊，股神巴菲特嘅基金咁啊，有 A 股同 B 股嘅。而家呢張圖睇到呢個咧就係 BRK 嘅 B 股。響呢個2月嘅時候啦，咁啊烏克蘭戰爭開始嘅時候咧，曾經咧就係插過水嘅，跟住咧好快就破頂啦。啊，係唔係咧？又係咧一啲傳統股票啊或者基金咧可以買入嘅時候咧咁樣。嗱，我哋去做分析嘅時候咧，最多人用嘅方法咧有幾個啦，一個咧就叫基本分析，一個咧叫技術分析。咁啊，同埋咧我今日咧所講嘅一個，我俾個名佢，好多人用緊噶啦，咁啊叫做策略分析。咁啊，如果傳統嘅基本分析咧，大家都會非常之熟悉啦。啊，咁啊睇P/E ratio 啊，每股盈利啊，間公司負債嚴唔嚴重啊，發展前景相對嘅優勢啊，係咪有呢啲嘅條件啦？咁啊，如果跌市裏邊跌到去咧比抵買更抵買嘅價位未咧？不過呢啲嘅分析咧，相對地咧比較複雜，要照顧好多咧經濟嘅因素啦，同埋咧相對地主觀嘅，譬如咧跌6成咧就已經抵買，咁啊未夠有護城河喎，咁使唔使去到7成定8成咧？啊，定係都未夠咧？咁呢個咧相對咧難落判斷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技術分析啦，咁我自己都好中意用呢個方法嘅。咁啊，最傳統嘅睇呢個形態啊、指標啊、趨勢線啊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喺我啲片裏邊咧去用呢啲嘅工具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淨係用呢啲嘅工具，唔能夠將佢轉化成為一啲出入市策略嘅話咧，咁啊都係流於咧主觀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自己都覺得比較好嘅咧，就係去揾一啲策略出嚟，跟住咧直接咧應用響你想交易嘅嗰啲嘅資產上邊。咁啊留意咧佢哋咧響上升趨勢嘅時候，係咪都要能夠帶嚟正回報啦？咁啊最好啊比 buy and hold 咧贏得更多錢咧，咁就更加好啦。咁啊跟住咧跌市裏邊咧，咁啊希望佢哋嘅虧損咧相對嚟細越細越好。咁啊起碼咧我哋要將佢同正股嘅 underlying 做個比較。咁啊如果正股跌譬如話50%嘅，咁佢如果咧跌25%啊，咁跌少一半咧，佢非常之好啦。咁啊當然啦，越少越好啦，呢個數係。咁點解除咗基本分析同埋技術分析之外咧，我覺得咧呢個策略分析咧係比較重要嘅咧，咁樣就係咧，我哋唔需要咧去靠估啊。咁啊呢個策略咧，我哋利用佢一啲嘅往績咧觀察咧，響嚟緊應用嘅時候，如果睇中個市咁啊，約莫咧會賺幾多錢？啊，如果我睇錯咗，咁啊跟住會輸錢，咁約莫咧會輸幾多？咁響呢啲地方咧就自己咧就有一個預計啦。咁我其他講交易系統嗰啲嘅短片咧就會好仔細講好多比率啦。咁呢段片咧唔打算咧講啲太複雜嘅比率啦，俾一啲例子大家睇，咁啊等大家咧透過例子嚟到了解具體嘅情況。咁啊呢段片咧我會重提一個咧舊年開課程咧教過嘅一個咧叫做swing line 或者 swing trading 嘅策略。紅色呢條線咧喺個圖裏邊個背景咧，呢個就係 swing line 啦，將主要嘅高低嘅一連接起。咁啊最簡單嘅策略咧就非常之直接嘅，升穿 swing high 咧就會入市買貨，咁啊跌穿個 swing low 咧就會咧平倉離場噶。咁啊最近嗰個 swing high 咧就係62.56啊，呢個 ARKK。咁啊響升穿呢個位時候咧，我哋入市買咗貨噶啦，已經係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呢個咁嘅方法
長線表現點樣啊？即係話提供我哋唔會睇啲好複雜嘅統計嘅數據啊，啲好快俾大家嚟睇睇。譬如方舟基金系列啊，咁佢用呢個 swing trading 嘅方法咧，嗰個長期嘅表現係點樣樣？嗱，呢張圖咧，上方咧就係ARKK 嗰個基金嘅表現啦。譬如咧肺炎股災嘅時候，佢最低做過32.2嘅，咁啊最高升過去158.4啦，或者升咗咧347%啦。如果你咧持有正股 buy and hold 嘅話，咁不過咧睇呢張圖嘅時候，大家要留意啦。咁啊，當嗰個正股升嘅時候咧，我哋一路持有嘅時候咧，咁當然咧會賺好多錢啦。咁但係呢一個 buy and hold 嘅策略咧，如果我哋唔識得睇趨勢啊，用一啲策略咧幫我哋避險嘅話咧，咁咧好多時候咧佢響嗰個跌市裏邊咧，譬如呢度咧由158蚊咧跌到咧得翻52蚊左右啦。咁啊下跌咗67%個咯喎，咁啊之前我哋賺咗幾多錢咧？大體上邊咧就係打回原形咁滯噶，變咗會係咁，所以咧呢個 buy and hold 嘅策略咧都係做一個比較嘅啫。咁啊大家咧都會知道咧唔係一個就咁咧直接可以用到嘅方法嚟噶。咁跟住咧我哋上邊所講嘅swing trading 咧，咁啊我哋咧響呢啲地方，咁啊嗰個 swing 啦有信號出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入市揸貨啦，或者有離場信號就係平倉啦咁樣。咁響嗰個正股咧，由呢個升浪起點去到終點賺咗347% 嘅時候咧，我哋如果每一次有買貨信號出現咧，就會用一個固定嘅金額，譬如話10萬蚊美金啦，咁當然咧就用1萬蚊美金都得㗎。OK。嗰個嘅銀碼咧越大咧，咁嗰個份數效應對我哋嘅影響咧就係越細嘅。OK，咁咁呢個方法咧，我哋咧響同一期間咧，正股賺咗347%咧，我哋賺咗124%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落嚟咧就係進入呢個跌市咯。咁個市一路跌嘅時候咧，我哋不停會問見底未咧？見底未咧？咁樣。用我哋呢個方法咧，我哋咧唔會直接處理呢個問題嘅。我哋咧就會佢有信號出嘅時候，我哋咧就照跟嘅啫。咁早段跌市咧，我哋一樣有個虧損喎。咁啊，但係當佢反彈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信號揸貨咧，咁我哋嗰個嘅盈虧線咧就已經破咗咧之前嗰個頂㗎啦。咁我哋睇兩個極端啲嘅價位啦，譬如由158蚊跌到落嚟咧52蚊附近啦。正股下跌咗咧67%，咁喺呢段期間裏邊咧，我哋個戶口咧只係咧跌咗咧6%嘅啫。咁所以相對地 buy and hold 啊，或者咧利用其他嘅工具啊，揾啲嘅策略出嚟咧，呢個嘅表現咧算係咧非常之優異嘅。咁啊，再睇另外一個同系列嘅 ARKF 啦。咁啊，喺肺炎股災之後，咁啊個市咧升咗咧284% 嘅。咁啊，同期咧，如果用我哋 swing trading 嘅方法咧，每次咧固定金額入市啦，咁啊賺咗咧530% 左右。嗱，不過呢個唔係最重要嘅，最緊要嘅咧就係跌市量嘅時候咧保本啊。咁啊 ，ARKF 咧就64蚊左右啦，跌到咧落23蚊附近，下跌咗咧65%。同期咧，如果我用我哋呢一個 swing trading 嘅策略，我哋只係咧個戶口咧下跌咗咧23%嘅啫。跟住咧好快睇埋咧另外幾隻基金 ARKG 啦，咁啊響肺炎股災23.7升到上嚟114蚊，升咗咧381%。同期我哋嘅策略咧就賺咗咧122%。咁啊往後跌市裏邊咧，佢跌到落去咧38蚊附近咧，或者67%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用 swing trading 咧，呢個戶口咧個水平咧只係下降咗咧18%左右嘅啫。跟住咧對 ARKQ 啦，咁啊響上升趨勢裏邊咧，由15.8升到去100蚊啦。咁啊，buy and hold咧賺咗咧289%。咁啊，我哋 swing trading 咧就可以賺到咧127%啦。咁啊，跟住跌市裏邊咧，佢咧就跌咗咧43%嘅，跌到落嚟咧57蚊附近。但係我哋呢個策略咧，整個戶口咧只係咧下降，戶口水平咧只係下降咗咧9.5% 嘅啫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喎，一路跌嘅時候，需唔需要去估幾時見底咧？咁樣咁啊，用呢個工具咧，我哋就唔需要去做呢一樣嘢。再睇到呢個 ARKW 啦，喺上升趨勢裏邊咧，咁你一班嘢好賺咗378%。
swing trading 咧就係進帳咗咧159%，但喺跌市裏邊咧佢咧就係咧冇咗64%嘅。咁而我哋用 swing trading 咧，中間仲有好多假訊號，我哋照跟啦。咁啊，最終咧我哋咧嗰個戶口咧只係跌咗咧由高位咧落到呢度咧，即係4.6%。睇埋另兩個PRNT 啊，同埋呢一個以色列嗰邊嘅一啲嘅基金啊。咁啊，喺呢個上升趨勢裏邊咧，咁啊巴盈好賺咗265%啦。不過咧，去到跌市嘅時候咧，最近呢一年咧就冇咗47%啦。咁啊，如果用呢一個 swing trading 咧，喺上升趨勢裏邊係賺咗570幾個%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個升得比較單邊啊。咁啊，跟住喺個跌市裏邊咧，今次呢個虧損咧都大咗之前嗰幾個基金啊27%。咁但係依然咧係跑贏咧 buy and hold 呢個方法咧一個好大嘅百分比嘅。咁啊，跟住咧睇呢個巴菲特呢個B 股啊，我哋睇其中咧兩節咧就個市出現調整嘅時候，譬如咧由呢個不然股災啦一路升，咁啊中間咧去到203蚊呢個位咧試過咧跌過落去咧有174蚊呢啲附近嘅，咁啊跌咗咧14%。咁同期咧我哋咧如果用 swing trading 嘅話咧，就呢個高位咧就跌到呢個位置啦，戶口水平咁啊下跌咗咧12.4%。咁啊，跟住最近呢段日子啦，咁就烏克蘭嘅戰爭啦，咁啊曾經咧由最高見過咧324蚊附近㗎，咁啊有兩個低位啦，咁啊分別咧係跌咗咧9%或者咧7.7%嘅，咁啊呢個咧反彈高咗噶啦已經係。咁如果你用 swing trading 嘅話咧，由左下方低位升到呢度咧，就賺咗47%啦。咁但係喺烏克蘭開始打仗嘅時候咧，咁啊最高虧損嘅時候咧，去 trade 呢個巴菲特嘅基金咧，你只係咧輸咗咧4.2%。咁啊呢一度咧唔好意思啊，咁咧就打錯咗，唔係正4.2，係負4.2。咁啊，所以同樣地呢個虧損咧，比起你 buy and hold 咧都係要低嘅。咁啊，最近咧有翻個買貨信號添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咗咁多啦，咁啊大家邊度可以揾到呢個 swing line 嚟到用啊？咁啊，我哋咧將呢個 swing line 咧就免費咧擺喺 TradingView 呢個平台個上面嘅。咁啊，大家咧跟以下咧我哋嗰啲指示啊、連結嘅方法咧，咁啊用到 email 啊等等嘅聯絡方法登記咗咧，咁就可以咧免費咧響 TradingView 呢個平台咧用到我哋呢個指標噶啦啊。咁啊跟住咧，如果你唔係喎，有冇其他嘅深入啲去講解嗰個應用技巧啊？咁我哋舊年咧舉辦過一個課程㗎，咁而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睇翻嗰個錄影啦。咁個方法咧亦都可以睇下邊嘅指示就得㗎啦。咁啊，我喺嗰個課程裏邊咧，我哋介紹點樣喺橫行市啊、趨勢市啊，咁嚟到去用呢一個技巧。咁如果咧嗰個嘅上升趨勢咧係持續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咁點樣推高嗰個平倉嘅水平咧？所謂 trailing stop 啦，呢個叫做，或者你點樣加倉減倉啦？最尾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市場好多時候咧都係由波幅大，跟住變咗波幅細，跟住咧波幅再擴闊，跟住咧又再收窄。如果咧能夠利用到 swing trading 嘅技巧咧，響呢個波幅收窄以至擴闊呢一度咧入市嘅話咧，咁賺錢嗰個風險咧會更加低，個盈利更加高㗎。咁我哋要介紹咧呢5個嘅技巧。咁點樣報名咧？可以咧睇下邊嘅指示就得㗎啦。咁呢度咧提醒翻大家嚇，咁呢個世界咧就唔會有一啲嘅策略，永遠都賺到錢嘅，適用於咧所有嘅市場、所有嘅 time frame、日線圖、週線圖、小時圖、分鐘圖都得嘅啦，冇呢啲咁樣嘅策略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唯有咧就不斷去創新啊，不斷咧去研發咧新嘅策略，咁令到我哋喺新嘅市況咧係能夠咧有機會賺到錢。咁大家有興趣聽呢啲策略嘅知識嘅話咧，咁請你點讚啦、留言啦、分享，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。咁有一啲新嘅策略嘅，有啲新嘅睇法咧，就會即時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。片中提到嘅 swing line 係一個非常快捷辨別出入市信號嘅方法，大家無需要識得陰陽燭，單憑每日嘅高低價位，只需幾秒鐘就知道入市或者離場嘅信號啦。
Swingline 網上課程，會透過 Swingline 教大家制定出交易策略，無論係入市還是離場，都可以幫大家可以及時食糊止賺。就算睇錯市，都可以即刻止蝕持盈保泰。無論係股壇新手還是係有經驗嘅投資者都啱用嘅。有興趣嘅就撳入下邊嘅資訊欄入邊嘅連結參考詳情啦。